咁你覺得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對於傷健共融咧，其實有冇幫助？好有幫助㗎，因為你見到其實同一個球類嘅活動，我哋一般嘅人士啦，同埋輪椅人士咧都可以坐埋一齊，用同一個方式去到進行嗰個比賽啦。亦都見到大家都係很願意嘗試嘅經驗去拋出佢哋手上面嗰一球。其實大家都一齊喺度努力緊。咁我覺得一個活動能夠可以共融到唔同嘅人士都可以參與得到，進行得到咧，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傷健共融嘅象徵咯。都有㗎。其實本身我會覺得我了解多咗，即係譬如可能我哋今日做嘅活動啦，其實我咪話咯，我唔覺得你哋有特別嘅障礙嘅，但係我哋可以有少少嘅協助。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氹位，因為我哋預寬敞少少俾你哋啊，希望大家去諗一啲方法，其實我哋可以共融嘅。其實一啲好少嘅動作就已經幫到你哋。你哋呢個形式咧，去推動共融咧，其實係好好嘅，因為首先一定要有活動嘅支持啦，但係活動之後你哋會有一連串嘅跟進啦。啱啱仲更加知道，其實你哋係有16區嘅都有服務嘅喎。咁呢啲咧就係你哋搞活動之後，我會見到嘅好有效嘅，可以令到你哋嘅服務、你哋嘅信息持續去推進嘅一個措施或者一個功能咯。所以你哋自強真係搞得好好。其實我想問下，點解你開始會同我哋自強協會有合作？其實本身我哋自己個機構咧，就會唔同嘅人，我哋都協助老人啦、露宿者啊、殘疾、自閉、弱能嘅，我哋都會有幫助嘅。咁我哋之前咧就都邀請咗你哋嘅學員過嚟我哋餐廳一齊食嘢，因為咧我哋個地方會闊啲啊，咁樣。但係都好可惜啊，個餐廳冇咗啦，已經係。咁多謝黃女士今日訪問啦，同樣希望將來咧同我哋自強協會大家可以喺傷健共融方面多啲合作啦。好啊，好啊，多謝晒，多謝晒。咁其實我哋都好欣賞同埋好認同自強協會嘅理念啦，喺社區入面咧一路去促進呢一個傷健共融啦，亦都真係親力親為咁樣去支援社區入面有需要嘅一啲輪椅嘅朋友啊，希望佢哋嘅身體啊、心情啊都可以得到一個足夠嘅支援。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哋即係作為其他嘅非牟利機構啦，或者係社會嘅其中一位嘅普通市民都好，我哋都應該要一齊去支持呢一個嘅理念嘅。多謝何小姐接受訪問，亦都希望將來我哋自強協會咧可以同你哋有更多嘅合作機會。好啊，多謝多謝。多謝晒。極地同行啦，今次同自強協會嘅合作啦，當然係受到你哋嘅邀請啦，好開心啦。咁個契機咧就係我哋呢度身邊啱啱你講嘅呢個積木砌出嚟嘅輪椅斜台。咁其實我哋極地同行咧都好關注唔同殘疾人士嘅需要啦，特別係我哋會見到輪椅人士出行嗰個困難啊。講緊出行就係唔係淨係出街咁簡單，佢哋嘅生活啦、飲食衣食住行啦，其實我哋都需要關注嘅。關注裏面咧，唔係單方面去覺得啊，你哋有需要或者你哋純粹係好唔方便喎咁樣。反而我覺得極地同行同自強嘅理念咧好相似嘅地方就係，其實好想大家可以融合埋一齊。咁其中一樣嘢，我又為食啊嘛，咁我都成日度同啲輪椅人士去一齊食飯嘅。咁有時有一級嘅餐廳，我入唔到去就好掃興啦。咁所以我就引入咗呢個方式，希望咧可以男女老幼都可以去建構一個無障礙嘅斜台，令到共融可以真正可以喺佢哋手上實踐到。多謝盧生，希望將來我哋多啲機會合作。好，一定要，一定要。多謝晒。多謝。